呢個好重要呢個，好冇？好啦，嗱，今日我最後一個 topic 就係咧，呢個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好啦，呢個就係我想係同一啲嘅朋友講啦，專係做銷售，係買啲比較高價錢嘅服務或者產品嘅朋友咧，今日呢個 topic 係好重要、好重要嘅啦。大家攞紙攞筆嘢嗱，如果你係做一個嘅老闆，又或者做個 sales manager 或者你係響銷售呢一行，就算你唔係響銷售呢行，我俾個建議俾大家，銷售係響生意層面嗰度咧，係其中一個最重要嘅能力嚟，因為銷售可以產生乜嘢啊？寫低喺下面嗰度，現金流 cash flow。如果你有一個可以幫呢間公司產生現金流嘅一個能力，你喺個市場上邊係無敵嘅，各位，無敵啊！無敵啊！所以今日呢一個嘅 topic， 就算你係咪做銷售，你都一定要聽。尤其是你係做一個老闆，其實有兩個嘅 skill set， 你唔可以唔識。一個叫 sales， 一個叫 marketing。唔好外判咗呢兩樣咁鬼重要嘅嘢，俾咗人哋，你一定要掌管翻。因為當你識得係 marketing， 你 drive 做啲 traffic 去你個面前嗰度，跟住你識埋銷售，你可以將嗰啲 traffic 變錢，變 cash flow， 得唔得？變現金流。記住呢一樣嘢，好，睇住。你見到我今日呢個 topic 就係話，唔係做唔做到，係幾快做到。即係話，當你做銷售嘅時候，我當你冇錯，你都係做到嘅，但係幾快？好啦，似咩咧？就似而家喺我上面呢幅圖咁樣啦。嗱，我想問大家啦，大家試下係 play along 嘅。我想問大家嗱，你可唔可以跑到100米？如果你可到嘅，可以跑到喺下面打個 M 字 ME， 參與咗先。如果你有能力跑到100米嘅，你唔好理你自己跑幾快，總之你係跑咗100米，喺下邊打 M 字，寫咗先。好啦，睇住咯。講真，你慢極我當你1分鐘你行都行到咯。咁即係話唔係你做唔做到，係幾快，係幾快。大家要記住呢一樣嘢，唔係你做唔做到，每個人都做到，係你幾快做到。因為呢個世界講速度嘅。好啦，點解咁重要？就睇下邊呢一度啦。有時我哋賣啲比較高價值嘅產品啊。嗱，你見到我哋而家有個X 同埋 Y 嘅 X 上到係咪？好啦，個 Y 其實係個精神，即係個 energy。下邊嗰隻嘅時間。好啦，咁當我哋賣產品或者賣服務嘅時候，咁成個狀況係點樣咧？就係當個客喺你面前嘅時候，啱啱見到你，好高 energy 嘅，因為未開始嘛。但係佢隨住個銷售咧，慢慢個精神時間慢慢過去咧，大家都會攰嘅，係咪？大家有冇試過嘗試 sell 一個嘅 client， 或者被人哋 sell 過？好長氣，講好耐。一開始嘅時候你好精神係咪？但係去到最後嗰時候，大家都攰啊。我唔知你買啲乜嘢。好啦，你賣產品嗰個嘅價錢越高，當然你嗰個嘅 sales 嗰個嘅時間會越長，係咪？我當你賣某啲產品，我唔知點解要賣4個鐘頭。OK， 當然有啲 professional service 係要賣耐少少。好啦，咁大家就可以見到啦。咁當我哋嘅時間慢慢過嘅時候，開始攰啊嘛。開始嘅時候你見到都好精靈下嘅，1個鐘頭、2個鐘頭都 OK。好啦，咁如果去到第3個鐘頭，你見唔到個樣係咩啊？開始唔係啊嘛？點解仲未完嘅？喂，點解要講咁耐嘅？去到4個鐘頭，秒晒嘴。但係個 point 就係，我哋想喺最後度，我哋想個客係做一個咩動作啊？當我哋想個銷售最後，我哋想佢攞張 credit card 出嚟俾錢噶嘛，係咪？但係個 point 就去到最後嘅時候，因為你 drag 咗咁耐，大家都攰咯，佢好攰，都係冇咁精神嘅時候。但係佢要喺一個咁低嘅精神狀態，你要佢做一個最重要嘅動作。
跟住佢就會話俾你聽，我要翻去諗下先。又或者最 worst 有咪另外一個嘅即係唔想發生就係你要再 schedule 另外一個 call 再同佢再傾多次，不斷喺度 loop。所以如果你買啲 professional services 嘅朋友，或者一啲比較單價大啲嘅產品朋友咧，記住你嗰個嘅時間2個鐘頭，1-2個鐘頭你要完嘅啦，完啦，收埋錢，完啦 ，case close， 2個鐘頭 max， 乜嘢都處理晒，解釋晒，收埋錢，得唔得？明白？下面打 yes， 打 yes。好夠㗎啦，已經好啦。咁但係如果你發覺你嘅銷售團隊，又或者你自己唔係喎，當我做銷售嘅時候，我用好長時間喎，點解會咁樣嘅咧？嗱，大家睇睇呢一度先。好啦，睇住啦，可唔可以移到過去嗰度啊？咩人個幅圖嗰度？嗱，你見到最左手邊係個開始，好啦，最右手邊就係個開單啊。咁其實一條直線啊。嗱，其實最 ideal 就係我哋同客戶嗰個嘅對話咧，係好直線嘅，即係話咩咧？冇任何多餘嘅對話嘅，但係當然喺真實世界佢係唔存在嘅，係唔會直接直到係咁樣嗰條線。好啦，通常我哋嗰條線係會係點樣咧？睇住呢一度，會係咁樣嘅。第一大前提，記住。如果你有 sales team， 你係銷售嘅，你問自己究竟你有冇銷售嘅稿，有冇個 script 喺嗰度？如果你作為一個老闆，或者你一個 sales manager， 或者你一個 sales person， 如果你賣嘢你冇個稿嘅咧，你死梗，因為你唔知自己講啲乜，係咪？當我哋成個銷售對話，我哋要有個 structure 喺度嘅。好啦，咁你見到當你有個 script 嘅時候，你就可以見到就係由開始去到開單咧，我哋離開嗰條中線嗰個距離，其實可以好少，應該係咁樣嘅，即係中間冇咁多唔應該嘅話題，比較上係直線，去到由開始去到開單，有個 script。當然你平時有冇培訓？有 script 底下你有冇聽翻你個銷售嘅同事佢平時佢講成點樣？有邊一度有漏洞？好啦，咁樣當你係有一個 well trained 嘅 sales team 嘅時候，或者 sales people 咧。你發覺佢哋嘅銷售對話係比較直線，咁樣嘅時候，即係話佢嗰個嘅時間就唔會用得長，1-2個鐘搞掂，開埋單收埋錢。但係如果你見到點解我啲嘅我呢個 sales people 成日都要講咁耐，又或者開唔到單嘅，就係好可能咧，佢嗰個嘅 script 係變咗咁樣啦，各位。即係話佢離開咗條中線，個主題太遠啦，講下都唔知講緊啲乜，係咪？問下唔知問咗啲乜，跟住唔知俾又調翻轉俾個客帶領翻你所講嗰啲嘢，令到佢好耐先開到單。頭先你講嘅話，唔係你開唔開到單，你一張單你可以用1年時間嚟開，但係如果你嘅同事只需要用1日咧，你用1年咧，邊個贏啊？係咪啊？如果你跑100米，人哋只需要10秒，你一分鐘咧，邊個贏啊？速度贏啊嘛。好啦，咁即係話，如果你見到你個銷售嘅時間咁長嘅時候，你一定要睇翻 number one， 你個 script 係咪有冇出現咗狀況，得唔得？第二個就係你平時你有冇俾一啲嘅銷售嘅 training 俾你啲嘅你個 team， 好冇？你見到下邊有條 link， 有好多 link 喺度，咁有一啲 link 就係你可以係填銷資料，我哋俾一個嘅免費分析俾你。OK， 睇下你而家你嗰個銷售或者你嘅生意有冇啲咩嘅狀態係一定要處理嘅。好啦，咁我哋有啲免費嘅諮詢係送俾大家，下邊條 link 你會撳得入去。當你見到呢度嘅時候，好啦，唔係喎，真係我真係搞咗好耐，我啲 sales team 真係講成世都講唔完，又要話要 second call、third call， drag 咗好耐。好啦，咁你大約知道係乜嘢？咁你就要問翻你個 sales team 以下呢3個問題。當你個銷售嘅對話太長嘅時候，第一個就係有冇一啲唔需要嘅對話？唔需要嘅對話。好啦，我舉例子有冇？即係我頭先我同我 sales team 我哋開會嘅時候，我當大家係一個醫生先，好冇？醫生有個病人喺你面前，佢嚟睇病嘅。OK，
我當佢係傷風感冒。你你問佢問題，你會問佢啊？咁最近你有冇睇咩戲啊？你中意去邊度旅行啊？呢啲係咪唔需要嘅對話嚟啊？係咪有咩嘅壞處就係話，如果你有啲唔需要嘅對話，又或者唔需要嘅問題，第一樣嘢，你會將你嘅銷售嗰個嘅時間 drag 得太長。第二個最差嘅狀況就係咧，個客即時覺得你唔專業啊！醫生，我而家傷風感冒，我睇咩戲關你咩事啊？我中意咩運動關你咩事？我中意咩球隊關你咩事啊？唔關事。我係傷風感冒，你俾藥我咪得咯，係咪啊？各位，你見唔見到啊？所以當你嘅消費對話太長嘅時候，你好多嘢無謂咗，你就會第一你會好攰，一世都開唔到單。第二嘅就係個客會覺得你唔專業啊，各位唔專業啊。所以我俾一啲建議俾大家。第一樣嘢，如果你係一個 sales manager 或者一個老闆嘅時候，你嘅銷售人員當佢做銷售嘅時候，你一定要有廣告啦，即係我哋叫 script， 同埋要錄音，因為如果你唔錄音嘅時候，你就唔知道你個 sales team 佢講啲乜嘢，係咪？你唔知講啲乜嘢，咁你點樣做培訓？如果你冇辦法做培訓，咁你點樣令到你個銷售嘅 team 進步？啱唔啱啊？咁即係話你要有廣告，你有培訓，跟住你將嗰個嘅 recording 擺翻入去你個 CRM 系統嗰度，跟住用一啲嘅人好嘥時間㗎。有冇啲 AI 工具可以幫你分析埋究竟呢個對話有啲咩係做得好，有啲做得唔好？而家我哋 BCM 我哋 exact 我哋已經進入咗一個咁先進一個環境度，就係而家我哋有好多嘅銷售嘅對話咧，我哋用 AI 嚟分析，嚟幫佢點樣將呢一個對話再 improve， 點樣再幫到個客戶之後成功到做到生意。OK， 如果呢個你想要嘅，下邊有啲 link 度，你可以同我哋係set up 一個免費嘅 appointment。我會睇睇而家你個生意，可以問一問我哋。而家我問我哋究竟而家我咁嘅狀態有冇啲咩 loophole？咁我哋個公司就會係免費幫你分析翻。而家你點可以再做將你嘅生意，又或者你銷售做得好啲？見唔見到各位？嗱，大家嗱，你睇到呢度啦。今日我哋有幾個 topic 係對大家重要，幫手 share 出嚟。得唔得 ？share 係啦 ，share 出嚟啦。Number one，YouTube 係唔會收你錢嘅，係咪？同埋咧會幫助到大家，你身邊嗰啲朋友會再多人睇到呢個資訊，令到佢哋尤其是而家響年尾點樣追呢條數，同埋響2026年下一年咧點樣將個生意再做得好啲，得唔得？對生意嘅理解高，在實質上邊有冇啲咩 skillset 係要進步？但係當你冇咁嘅理解嘅時候咧，你唔知點樣做。我哋今日只不過臨尾我哋提出咗，究竟我哋做傾生意嘅時候個時間嘅觀念有幾重要？睇住有時我哋話點樣將個生意係可以倍增咁樣提升上去。我當睇住咯，我當我去翻呢一頁先，我去翻呢一頁。好啦，我當呢間公司係買一啲 professional service 嘅一啲嘅服務先，好冇？好啦，有一個嘅同事，佢用2個鐘頭開張單，佢每日可以開到4張單。我當佢全部開晒單先，好冇？好啦，另外一個就係咧，佢亦都開到單，但係佢要3個鐘頭，3個鐘頭。咁即係話第一個就係8個鐘頭可以4個 call， 佢要3個鐘頭3個 call， 喂9個鐘頭3個 call。好啦，一個4，一個3，每日佢多一張單。我哋齊頭啲，1個月呢一個會多30張單，呢一個會少30張單。咁即係如果呢個比較嘅時候咧，佢呢個會比佢呢一個咧係多咗1/3嘅生意啊！各位，唔係其他嘢嘅分別，全部嘢係冇變，只不過呢個同事佢個銷售個廣告，佢嗰個 technique 係更加精準，令到佢用一個更加短嘅時間可以係 close 咗一張單。呢個就係速度，個速度嘅重要性。呢間公司佢攞到翻嚟嗰個嘅 market share 係多呢間公司1/3，其他嘢being equal。用速度
嚟致勝。記住呢一樣嘢，好冇？好啦，咁啊，希望大家係中意今日嘅內容啦。嗱，講多次就係嗱，如果你未 subscribe 嘅 channel，記住撳下邊 subscribe 嗰個嘅 button 嘅，咁你就唔會 miss 咗我哋任何一啲對話。like 咗我哋個 video，幫手 share 出嚟，好冇？咁有啲咩 topic 你想係我哋同你 go through 係有關你嘅事業上或者生意上邊銷售啊 marketing， 關於你個 team 啊，你個文化係點樣設立嘅咧？點樣係形成一個嘅我哋叫一個business model 或者一個 cash model？你係想知多少少嘅咧？你可以留言俾我哋。OK，咁我哋嘅同事我哋嘅 producer Raymond 咧，好啦，出鏡先。好啦，咁就yeah， 你出鏡咪你㗎你自己？輕咗喂，唔緊要輕咗，yeah 喺度。咁佢就會 collect 翻大家嘅問題，咁就會係交俾我係啦。咁我見到一啲問題係覺得喂唔係喎，呢個問題係一個好問題，咁我就會係幫大家解答。好，咁我哋下一次嘅 Branch Show，我哋再見。OK。